係外賣仔啊！我真入行㗎，西洋。嚟多個都係咁嘅啫。我真係外賣仔啊！做咩啫？全部人都望住我，靚女送外賣好出奇咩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azel。今日咧我着成咁咧，大家都知道我要做外賣仔啦。咁今日咧就要睇下我做外賣一日可以揾到幾多錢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做3點至6點呢個 range 啦。Let's go， 開噶咯。係咯。準備噶咯。咁咯。哦，我而家要影相。得咗。究竟我哋幾耐可以接到一單外賣？一單咧，我諗咧20分鐘。一單20分鐘，有啦！我哋行啦。喂，行錯路啊！喺牛頭角㗎，我哋而家喺觀塘，要行11分鐘喎，我可以做到㗎。有冇見過人着到咁靚去送外賣？一定冇啦，我就係唯一一個咯。啱啱我哋接到呢單咧係32.9個。我上網睇咧，見到啲人話咧 ，Foodpanda 可以揾到唔知咩3、4萬一個月，唔知真定假。我已經 feel 到出汗啦。其實我喺度諗緊咧，嗱，如果我將個外賣咧，即係送到去嗰個買外賣嗰個人度啦，佢會唔會俾 tips 我咧？幾歲幾？唔該你啊！我哋仲有4分鐘就到。而家呢個咧，佢嗌燒味飯啫，咁佢最多都係買一隻乳豬咁大個咯，應該唔會好多嘢嘅。既然呢個鐘數想食燒味飯，差唔多到啦。要俾大家睇下，今日係32度，我哋繼續啦，要行斜路啊！我見到啦，嗰度啊，大爺燒鵝。Hello， Foodpanda 想攞外賣。呢個係呢個啊。跟住我哋要翻返去啱啱嗰度。今日收到我外賣嘅人有幸福啦，又有靚女睇，又有外賣食。我哋要行翻去啱啱嗰度啊！好熱啊！我哋要行翻去啱啱嗰度，行翻12分鐘。啲外賣員真係好偉大。我想講咧，我之前咧有做過呢個派傳單啦。咁啊，平時咧我哋咧即係喺條街度啦，派嗰啲傳單咧，你咪通常都唔要嘅。但係咧，即係實質做過派傳單嘅人咧，就會覺得好傷心。一開頭咧，我係第一日嘅時候，我係覺得，哎呀，佢哋唔攞我嗰張傳單咧，好有啲食檸檬嘅感覺。自此之後咧，基本上咧街上面咧有人派傳單我都會攞。所以點解我會想拍呢個系列，就係因為我好想試下唔同嘅工種嘅唔同感受。救命！我吸引咗好多人嘅目光。我住呢個咁靚嘅粉紅色熒光衫，即係我本身個樣都已經好突出㗎啦，有啲不知廉恥。回到最初的起點。我們終於來到了這一天，桌墊下的老照片。唔知佢個大爺燒鵝好唔好食？我都想，唔可以咁㗎。希望我哋下一張單係可以近啲，咁就可以送得多啲咯。佢話直接放喺門口地下便可。佢嗌咗呢一個嘅燒鵝雙拼飯，再加朱古力，跟住之後再加份燒肉，一個都係嗌雙拼飯，我加咗隻鹹蛋，想食咩？搞掂。我已經徹底 feel 到佢係一個 I 人，因為佢唔想同我接觸，佢真係
走步。有個咁靚嘅外賣員，佢竟然睇唔到。在下一張單嘅途中，我決定去買嘢飲。咩啊？冇咗啲錢。即係你就會知道，其實珍珠奶茶真係好貴㗎。喂，有啦！我啱啱得知咗個消息，原來係可以簡單。觀塘市中心，哦，可以拒絕㗎原來。試下拒絕下先。我決定，哎呀唔係啊！我突然間發現佢加咗5蚊㗎，佢加咗5蚊貼士，但係我取消咗啦。I'm so sorry， 我錯過咗5蚊嘅貼士啊！係5蚊啊，冇咗啊！有咩好咧？你覺得我會唔會掂唔到下一張單？我有啲後悔啦。因為我而家接唔到單，跟住之後我仲要好奢侈咁放棄咗人哋5蚊嘅貼士。究竟我做緊咩啊？5蚊嘅貼士啊！我以為對面嗰個係我同事嘅，你快啲望下。我以為佢同我係同一類嘅。大家而家接唔到單，有 po 個 IG story 叫啲人嗌各位，我等咗半個鐘，終於有多一單。唔該，我想問下 Foodpanda 喺邊度？等多一陣嗰個烤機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你等一陣。去個烤機，死啦！好驚倒瀉佢杯嘢飲，要行得小心啲。都係行13分鐘啫 ，OK 嘅。即係搭巴士啊？會唔會有人搭巴士送外賣㗎？好似咁樣平好啲。如果我咁樣執咩咧，佢杯嘢飲就會打斜咗，打斜咗就會倒瀉。所以我係唔可以倒瀉人哋杯嘢飲㗎。跟住要抹汗，哇！真係好熱啊！我哋而家仲有6分鐘就到啦。我哋行返去 ATM 附近 ，Let's go！ 哦，唔係講笑，我而家底褲都濕埋。呢個係福太郎和食屋，係冷氣，各位係冷氣。好彩我啱啱睇清楚啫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去錯咗。好彩我都仲有少少嘅醒目。呢度係廁所嚟，我嘅少少醒目。啊？誒，似係呢個牛肉飯啊！唔該，係啊 ，Foodpanda。佢食呢一個嘅壽喜燒牛肉飯，希望佢食得開心，我都好想食。我哋要行去成業街。其實我覺得都 OK 啊，即係如果咧你係想減肥啦，我覺得係送外賣係唔錯，你又可以一路減肥啦，你又可以一路賺錢啦，其實係 win win 嘅，即係同埋再加上嗰個人可以食到佢想食嘅嘢咧，係 wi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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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，啱唔啱先？
拜拜，拜拜。我而家啱啱一落到嚟之後咧，我就接到一張係 APM 嘅，接咗先，因為我哋呢度去 APM 都好近。我哋而家報時，我哋而家係5:35啦已經。144係啊嘛，好唔該你。我哋而家要去呢個雲富廣場。我而家其實得一個感受就係我好肚餓。我覺得即係下次做呢啲咁勞力嘅嘢咧，真係要食咗嘢先，同埋要着翻對波鞋。27。多謝。送 Foodpanda，而家係 Foodpanda 我講。真係唔係真係送 Foodpanda，佢影緊你啊？係啊，佢影緊我，我喺度體驗緊送 Foodpanda 嘅一日。佢話佢未見過有咁靚嘅 Foodpanda，佢有幸啊，因為我淨係送咗4單，佢係我嘅4單其中之一單。希望佢食得開心啦！你快啲影呢個。我哋完咗啦！我哋而家6點鐘，我哋終於完啦！我哋3個鐘頭啦，跟住之後我哋接到4張單，但係我覺得接得係有啲少，因為可能我哋首先呢段時間係唔係繁忙時間啦，第二樣嘢就係接單嗰度可以接得好啲，可能揀嘅距離唔好咁遠。本身係其實都知道送外賣係好辛苦嘅。但係如果真係今次係親自去送咧，會再 feel 到多啲嗰個辛苦啦。所以大家要好好多謝每個將食物送上俾你嘅外賣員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大家有冇啲咩職業係想我去體驗嘅咧？不過你哋都可以 comment 下，想我體驗啲咩嘅。好啦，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Chilling in the love shack, summertime, number 9. Every time I think my dream come true. Hero time, nearly everything mine. Get in line with the things for you.